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喺尖沙咀維港匯 Hotel Icon 食嘅中午自助餐。今次我係喺 Klook book 嘅，用咗891蚊 book 咗2位中午自助餐，係閒日星期2嚟嘅。去 Hotel Icon 大家可以選擇搭地鐵尖沙咀、尖東或者紅磡站出都可以嘅。去到 Hotel Icon 搭電梯上2樓就見到 The Market 食自助餐嘅地方㗎喇。見到門口都有 poster 介紹榴蓮同埋 Godiva 雪糕。首先我哋睇下啲刺身，有三文魚、八爪魚、吞拿魚、甜蝦同埋青魚嘅。而海鮮區方面有蜆啦、細龍蝦、青口、長腳蟹、蝦鉗同埋甜蝦嘅，仲有一啲日式嘅小食，好似中華沙律、日式豆腐同埋一啲嘅壽司。見到啲黃牛壽司都覺得好似好好味咁喎。另外一邊就見到有蜘蛛蟹麵，睇到一碟嘅蜘蛛蟹同埋一兜麵，仲有2煲湯，職員係會為你新鮮遞上嘅。我哋過去隔離再望下啲熱盤，呢一盤係雜菜、焗薯仔，隔離有印度香飯、咖喱芝士青豆、烤雞翼、咖喱羊肉同埋印度薄餅嘅。呢一煲係蟹粥嚟嘅，隔離就係海南雞嚟嘅，一碟碟。呢一邊就係星洲喇沙，仲有雪耳椰子燉湯、煎金蠔、蝦肉扒士梳、風沙雞球。行到另外一邊，見到有職員幫手即場做呢個扁皮鴨，仲見到啲熱盤，有咖喱雞同埋豬手。喺豬手上高見到一個個波嗰啲，應該係雞蛋嚟嘅。隔離係蟹肉粉絲，呢度又見到啲炸雞啊、燒春雞啊，仲有三文魚、豬手、羊肉等等。仲有白汁意粉同埋焗蒜蓉蠔。行到另一邊，見到有唔同種類嘅芝士，鴨胸，有幾款嘅火腿肉同埋煙三文魚。呢一煲係蟹湯嚟嘅，隔離有啲麵包可以用牛油或者果醬搽嘅。甜品方面當然唔少得Godiva雪糕啦，仲有啲空俾你添，有芒果士多啤梨同埋綠茶奶凍，仲有一大兜嘅榴蓮蓉。呢度有朱古力、乳酪、楓糖蛋糕、烏龍茶啫喱、麥金蒟蒻、水果撻，仲有榴蓮味嘅千層蛋糕、芝士蛋糕同埋布甸。上邊2款都係榴蓮味嘅甜品嚟嘅。行到另一邊都見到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生果，仲有2、3款沙律俾大家揀。呢度亦都有4款凍飲嘅，分別係橙汁、蘋果汁、四季桔梳打同埋竹蔗茅根水嘅。我先攞咗個椰汁燉湯，椰汁味濃郁，裏邊仲有啲雪耳同埋有嚿椰子嘅。我攞咗啲日式小食，呢一兜係辣嘅魷魚，味道唔錯，十分之惹味。呢個日式麻醬豆腐
味道就一般啦。我嫌佢啲豆腐味唔夠出。至於啲蟹腳都算新鮮嘅，我食落去都唔覺得有雪味，而且你見到我剪開都一疏疏，啲蟹肉都冇霉揼揼。刺身食落去都幾新鮮，我落咗啲三文魚，不過就唔係十分之厚切。至於八爪魚就普普通通，而最好食嘅我就覺得係個和牛壽司，其實每一次落去都好快俾人攞晒。我點落去食嘅時候就覺得好似食緊雪糕咁融化喺個口裏邊，和牛味非常之濃郁。而啲蟹肉炒飯就比較濕，不過味道都濃郁，而且仲有一嚿龍蝦仔食添，味道都唔錯。我仲攞咗個蟹粥、雞蛋同埋一啲熱盤、扁皮鴨，仲有啲咖喱雞同羊肉。呢度嘅熱盤只可以話一般，個扁皮鴨就比較鴨嘅脂肪比例比較瘦一啲嘅，不過師傅包得唔錯，所以食嘅時候都幾方便。而另外個焗蠔都 OK 嘅，我喺蠔上高加咗啲粉絲，食起上嚟更加有層次感。而其他肉類我就覺得比較鞋身一啲，你見我切得幾辛苦，所以咬落去雖然有味，不過個質感就唔好食。原來真係豬手上高嗰啲係雞蛋嚟嘅，呢個雞蛋比想象中好食，食到少少溏心同埋豬手醬汁嘅味道。我再攞到個蟹麵嚟試下先，蟹麵嘅質地就偏腍嘅，食落去個蟹味道都幾出。個烏龍茶啫喱我都覺得幾特別，有少少烏龍茶味，而且唔會太甜。個士多啤梨撻就比較普通啲，冇乜驚喜。再試個榴蓮布丁，起初食就覺得冇咩味，食多2啖就發覺榴蓮味越嚟越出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個味道非常之適合。另外我又攞咗2款奶凍，呢個士多啤梨奶凍就比較酸，好彩個芒果布丁唔酸，而且幾好食。而個朱古力蛋糕好有層次感，朱古力味道都係非常之濃郁好食嘅。最後當然食個高達法雪糕啦。總括而言，今次嘅自助餐海鮮係比較出色嘅，個椰汁燉湯亦都非常之好味，但係熱盤、壽司同埋甜品就比較一般。如果唔係大家太鍾意食榴蓮嘅話，甜品嘅選擇就更加少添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見。